揀呢間酒店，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有個 rooftop 嘅泳池，咁梗係要上嚟睇下啦。不過呢，就真係幾細嘅，以我咁嘅身高，游兩步呢，就已經到咗池邊啦。但係呢，都唔好放過，打返啲卡，影返啲靚相先。打完卡影完相，梗係要食返個早餐啦。咁呢個早餐呢，就係酒店包嘅，雖然個餐廳唔大，但係我覺得個種類都足夠。食完嘢準備出發啦。咁其實呢間酒店呢，雖然係一間細細地嘅精品酒店啦，但係個大堂都幾靚嘅。另一個揀佢嘅原因呢，因為呢咖啡旅館呢就喺呢度附近，只要步行10分鐘內就已經到達啦。大家留意呢條街，一定要日頭嚟打卡先會冇人㗎。Let's go！就喺呢度啦，其中一個上嚟嘅景點。我唔係為嚟飲咖啡㗎，打卡係一個重點。但係呢度呢，一個特別嘅，就係如果你搭 lift 上去呢，就要俾錢嘅。咁但係個價錢就唔貴。咁我哋就由頂樓開始行落嚟啦。大家可以留意下，每個角落頭都有一道門嘅。呢個都係我其中一個好留意嘅地方。一陣間我哋再講。咁沿路落去呢，就有好多唔同嘅cafe 啦。咁其實呢，只要你慢慢行咧，一定會揀到一間啱你心水嘅。我哋就揀咗一間啦，就係呢間啊。我覺得佢真係幾靚嘅。其實佢每一間 cafe 呢，佢入邊嘅佈置都有佢嘅特色嘅。咁我哋就揀咗一間偏向有少少中國風嘅感覺啦，定係越南風味呢？因為佢都有啲燈籠啊，咁樣紅色啊，咁我覺得係幾靚嘅。咁佢呢度呢，就可以望到出去啦，頭先行嗰條街啦，就係呢條街啊。而家呢條街呢，睇落去好冇人啊，但係到夜晚嘅時候呢，就係滿街都係人㗎。咁我哋就嗌咗少少嘢食啦，同埋咖啡。呢度真係打卡，每一個角落打卡都好靚。我哋咧喺呢度打咗好多卡，大家睇下。就係呢度門啊，終於見到一間開咗㗎啦。跟住原來咧係有人住㗎，咁咧多數啲係啲公公婆婆啦，或者啲好低收入㗎啦。其實佢個環境真係好細㗎咋。你喺外邊睇咧，你見到咧，其實就係呢個轉角嘅角落頭咁細一個，就係佢哋嘅單位，而有露台嗰啲咧就係咖啡公寓入邊嗰啲 cafe 嚟㗎。真係好難想像嗰個咁細嘅地方點可以住到人啊！阿大 boss 話咧，去旅行唔好諗呢啲嘢喎，就帶我去食最中意嘅火鍋。除咗日本嘢，我就係最中意食火鍋啦。咁食之前梗係要食翻粒吸油丸啦，如果唔係咁食點得㗎？會肥㗎嘛！呢度嘅雪糕種類都好多，因為越南嘅天氣都偏熱，不過我覺得佢哋啲雪糕幾好食，唔算太甜咯。咁我梗係要食翻一下啦，每日都一杯咁滯啊！食完我哋又嚟翻呢條街啦，就係朝頭早冇人嗰條街啊！見唔見到咖啡公寓就喺對面啊？呢條街就係真正嘅夜繽紛啊！每逢呢啲鋪頭開始閂門嘅時候呢，佢哋就會開始喺條街度有擺賣啦、小食啦、賣藝啦，有人放狗啦，有人喺度拍拖啦。唔知係咪因為佢哋真係冇乜夜生活呢？或者因為天氣好熱呢？好多人都中意喺夜晚嘅時候再落嚟街度呢，
周圍行下咯，即係夜晚真係好熱鬧，完全咧都唔係香港咁啲人翻晒屋企瞓覺咁樣。咁我哋梗係要入鄉隨俗啦，每晚都喺呢條街度行到好夜先翻去啦，跟住又會買啲零食啊、嘢飲啊，翻去酒店繼續宵夜啦。今集就係咁多先，多謝大家收睇啊，拜拜。